各位大堂嘅教友，大家好。首先咧，我又講一聲需要講一聲抱歉，因為本來我諗住咧今晚去到現場同大家分享。不過咧真係因為有啲其他嘅事情冇辦法即係今晚參與啦，我就提早咁樣錄影俾同大家分享。我都感到好榮幸啦，有機會同大家一齊即係認識呢個主題同埋希望為大家係靈性嘅生命係有啲幫助。可能 Miki 又要簡單咁樣介紹過我啦。我都即係喺度簡單介紹下自己。我大家可以聽到咯，我唔係香港人。我係中國大陸河北省石家莊地方嚟嘅人。我而家喺香港差唔多2年度。而家咧喺香港嘅聖神修院讀緊神學第1年。同你哋嘅夥伴Miki 係好榮幸啦，係同班嘅同學。咁佢就邀請我啦，同大家分享呢個意識省察呢個祈禱。我唔知道大家有冇聽過以前有冇聽過呢個意識省察嘅祈禱。但係無論係點，我都相信咧呢個祈禱咧即係一個依納爵靈修式嘅祈禱啦。呢個祈禱係為所有人係有幫助嘅，就值得我哋所有人都去了解啦。我都相信Miki 可能係開始嘅時候要同大家簡單咁樣介紹依納爵嘅生平。即係意識省察個祈禱嘅精神啦，係同依納爵嘅生平同依納爵對天主嘅經驗係有好大嘅關係嘅。大家可以睇到下低我有寫一個即係副標題在萬事萬物當中發現天主。呢一句説話係依納爵靈修非常有代表性嘅一句表達。即係教會有唔同嘅靈修啦，有隱修啦，隱修嘅傳統啦，同埋有啲否定式嘅靈修啦，肯定式嘅靈修啦，關注唔同方面嘅靈修啦，方濟會啦，強調係簡單啦，貧窮啦，即係加爾默即係 Carmelite 啦，強調即係默觀啦。即係依納爵靈修嘅特點咧，其中一個特點咧就係好入世，好入世嘅靈修，即係佢相信咧，即係無論我哋做緊係即係做緊咩事情係來自邊一個社會嘅階層，做緊咩職業天主係一個係我哋嘅生活當中工作嘅天主，同埋天主係一個係我哋嘅生活當中啟示佢自己嘅天主。我哋可以喺自己嘅日常生活當中同天主相遇，呢個係依納爵靈修背後嗰個天主觀。如果簡單咁樣介紹咧，就係差唔多係咁咯。Founding God in all things。咁如果係咁啦，如果係天主可以喺萬事萬物當中被發現可以令到我哋同佢相遇可以感受到佢。咁我就想問大家一個問題啦，就係今日咧，你喺咩地方發現天主咧？而家呢個時間係3月25號夜晚。如果你即係簡單睇返今日嘅一天，你喺咩地方發現咗天主咧？喺咩地方同天主相遇咧？喺咩地方睇到天主嘅臨在咧？我想咧就俾大家差唔多1分鐘嘅時間，簡單可以反思下呢個問題，你會點樣回答咧？
好，可能你心中已經有啲答案啦，就係都可能你即係冇諗到答案或者唔知道呢個問題係咩意思，或者係你試下去反思，但係好似冇咩感覺，好似冇感受到，即係或者係冇發現到天主係咁樣嘅臨在，或者係唔明係咩意思。不過唔緊要，我準備咗一首歌，呢首歌咧個名叫 I See You Lord 就係主我見到你，主我睇到你。我哋可以即係懷住祈禱嘅心情去聆聽呢一首歌。希望呢一首歌啲歌詞咧可以俾到大家一啲啟示。I'm so blessed, my Lord, I can see you in all the lovely things so fine and true. I see you in the beauty of the flowers and the rain. I see you between the lines of a sweet refrain. I'm so blessed, my Lord, I can see you even when I'm lonely and in pain. I see you in the beauty of the stars at night. I see you in my life, I feel alright. I see you, Lord, in sorrow and in happiness. I see you in the glory of sweet success. I see you, Lord, every hour, every day. I can see you, Lord, whenever I pray. I'm so blessed, my Lord, I can see you in the smile of a baby, sweet and true. I can see you in the eyes of my very best friends. I see you in these bonds, just like your love that never ends. I see you, Lord, in sorrow and in happiness. I see you in the glory of sweet success. I see you, Lord, every hour, every day. I can see you, Lord, whenever I pray. I see you, Lord, in sorrow and in happiness. I see you with the glory of sweet success. I see you, Lord, every hour, every day. I can see you, Lord, whenever I pray. I pray. I can see you, Lord, whenever I pray. I see you, Lord. 我自己係好鍾意呢一首歌，因為呢一首歌所表達嘅咧，同依納爵靈修當中萬事萬物當中發現天主呢個精神係好相符嘅。我覺得呢一首歌第一個啟示就係佢喺邊度睇到天主咧？唔止係嗰啲所謂嘅超性嘅嘢啦，或者係
熱心嘅事工當中睇到天主，唔知係祈禱嘅時候啦。佢好多時候睇到天主係通過啲日常生活當中好細緻嗰啲嘢，或者係好少嘅事情當中，或者係好普通嘅事情當中睇到啲花啦、天氣啦、大自然啦、同埋另一方面，佢都係同人嘅關係當中啦，即係 every hour every day 係時時刻刻都可以睇到天主唔知道大家頭先即係諗自己嘅答案嘅時候，有冇諗到呢個方面咧？喺啲生活當中嘅事情係自然都好啊，天氣小嘅事物當中，同人嘅關係當中佢有講到祈禱祈禱梗係我哋同天主相遇嘅地方咯但係佢講嘅係 I can see you Lord whenever I pray， 講嘅一種關係，唔止係一種儀式即係我知道天主臨在我祈禱當中唔止係咁，重要嘅係我係咪 see the Lord， 係咪真係感受到、睇到、認識到天主有時候我哋淨係咁樣做，但係對天主冇一個好深嘅儀式或者感動另一個啟示我覺得呢一首歌交俾我哋嘅係睇到天主嘅地方，唔止係啲正面嘅positive 嗰啲嘢睇到天主，都係一啲痛苦嘅時候、傷痛嘅時候、唔開心嘅時候sorrow and 唔止係 in happiness， 都係 in sorrow有掙扎嘅時候，可能睇唔到方向嘅時候，佢都喺呢個時候都睇到天主我覺得嗰個先至係 all things in all things finding the Lord所以頭先唔知道大家喺諗嘅時候有冇諗到呢個方面咧你有冇意識到天主係陪住你面對你生活當中嘅困難、掙扎、挑戰因為我唔喺現場我睇唔到大家嘅反應聽唔到大家嘅回應不過以前咧我問其他人呢啲問題嘅時候，有啲人就係覺得有啲驚訝，因為佢有一個固有嘅觀念，就係我幾時同天主相遇我參與彌撒嘅時候咯，或者係我讀聖經嘅時候咯，或者係我朝拜聖體嘅時候咯。但係佢好似冇諗過天主點用係佢即係搭巴士嘅時候喺佢做嘢嘅時候，係佢同其他人傾偈或者係即係喺行路嘅時候，天主點用都係同佢在一起。天主都可以都喺嗰啲時刻上即係同佢顯示天主自己但係 finding God in all things， 個 all things 梗係唔止係禮儀當中啦，梗係唔止係聖言當中啦，都係喺我哋嘅日常生活當中，我哋見到天主咁大家有冇睇到即係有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就係如果你忽略咗，如果你冇意識到天主今日喺你嘅生活當中，天主係你行路嘅時候，係你工作嘅時候，係你同其他人來往嘅時候都同你在一起。如果你冇意識到嗰樣嘢咧，可能你就錯過咗可能你聽呢首歌嘅時候，你就係喺大自然當中真係都係有天主嘅我同我嘅朋友當中我都應該喺可以同我都可以喺我嘅朋友對我嘅關心身上喺佢哋愛當中睇到天主或者話我接受我相信呢啲都係天主嘅啟示嘅一種表達所以如果我哋唔接受或者係冇意識到天主咁樣嘅臨在，我哋就錯過咗好多所以其實背後係有一個天主形象嘅問題
即係 image of God， 我哋點樣理解天主係同我哋可唔可以發現、感知、認識到天主係有關係嘅。如果我哋對天主嘅理解天主淨係可以喺聖堂當中，除我離開咗聖堂，即係天主喺我哋生活當中好似同我冇咩關係。咁即使天主不斷咁樣喺生活當中向我哋啟示佢自己，我哋都感受唔到，我哋都唔會承認，我哋都睇唔到。所以你嘅天主嘅形象，你點樣理解天主，點樣睇天主係好緊要嘅一件事。喺呢度咧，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嘅經驗啊，我點樣睇天主？我睇天主即係我對天主形象天主嘅形象，我嘅 image of God 係點樣發生變化嘅？大家可以睇到呢一幅畫我唔知你哋之前有冇見過咧？不過咧，在中國大陸嘅天主教徒咯，我相信即係幾乎所有嘅天主教徒咯都見過呢一幅畫啦。係非常之傳統嘅係傳統嘅天主教家庭好多時候都會都有呢幅畫咧。我對呢一幅畫咧係印象係好深刻嘅，因為我細嗰陣時我屋企有呢一幅畫啦。所以我時時都見到呢一幅畫特別係上邊嗰啲字啦，全能全知全美善，至公至義至仁慈萬有真願同埋都睇到呢個耶穌嘅形象咯。呢一幅畫咧叫耶穌全能像即係耶穌都係天主咯，就耶穌啟示嘅天主嘅形象。咁我讀到呢啲字我記得我細嗰陣時讀到呢啲字，同埋睇到呢個耶穌嘅形象我對天主嘅理解係咩咧？我對天主嘅理解係天主係真係好宏大嘅天主好偉大嘅天主好高好有權力，好有力量天主咧就係好有 power 啦，好有能力，即係成個宇宙都喺天主嘅手當中天主乜都知天主係至公至義同埋都令我有啲恐懼咯，好似天主即係睇住我咯睇住我做嘅邊啲係啱嘅，邊啲係唔啱嘅，天主就即係記錄晒所有嘅嘢睇住我同埋天主係一個坐喺度嘅天主，坐喺天上邊坐喺個雲入面嘅天主。天主係一個靜態嘅天主即係天主好似喺上邊咁樣睇住我，但係呢個天主好似冇咩感情，同我冇咩個人嘅來往。即係我細嗰陣時，即係呢個係即係呢一幅畫留俾我嘅印象啦，留俾我哋對天主嘅啟示對天主嘅理解咁我唔知道你同天主嘅關係，你係咪有時係覺得天主係咁樣嘅？即係天主好似淨係關注你嘅倫理生活，你做嘅啱唔啱或者天主淨係睇住你有冇守佢嘅誡命或者天主係好大，但係天主大咧又大又高，但係天主唔係好關心你嘅日常生活。天主係唔會係好似唔會同你交流嘅，就好似呢個像咁樣。天主好似關心嘅係即係成個宇宙喺佢手當中，就係佢就即係管理咯，但係好似冇咩感情我唔知你心中嘅天主係咪咁樣一個天主咧？你可能話唔係咯，我知道天主係關心我嘅我知道天主係同我嘅日常生活係有關係嘅，係臨在嘅但係我哋可能係知道，但係我哋內在同天主來往嘅時候，係咪真係相信天主係一個主動走向我嘅天主咧，定係一個靜態嘅天主坐喺度嘅天主？咁第二幅畫咧大家應該即係見過啦。如果你去過梵蒂岡朝聖個 Sistine Chapel，應該係見過呢一幅畫啦。
即係呢一幅畫咧，就同上一幅畫就好唔同啦。唔同嘅地方喺邊度咧？因為睇到即係天主唔係坐喺度嘅，天主係咁樣衝過嚟嘅，天主係飛過嚟嘅。你睇天主嗰把鬚啦，天父嗰把鬚啊，天主着嘅衫啊，個風吹啊，個吹嗰啲衫嘅方向，你會睇到天主係好急咁樣好激動咁樣去衝向亞當。天主係一個動態嘅天主，天主係一個主動嘅天主。但係另一方面睇下亞當咧，亞當好似即係冇咩興趣，懶懶地咁樣，佢好似都唔知道又發生啲咩事，佢唔知道佢面對嘅呢個存在係邊一個存在，佢唔知係邊個，特別係中間亞當嘅手指啊，你睇下，即係其實即係只要佢即係喐下佢嘅手指啊，就可以同天主連結，但係好似佢就冇，佢連呢個意願都冇。呢一幅畫其實可以俾到我哋好多嘅啟示啊！我哋係咪係我哋嘅信仰生活當中有意識到天主係一個咁樣主動嘅天主啊？可能好多時候唔係可能啦，係真係好多時候，天主係我哋嘅日常生活當中係不斷咁樣衝過來，將佢自己分享俾我哋，將佢嘅禮物、佢嘅恩慈佢嘅感動、佢嘅啟示，或者不斷咁樣話俾我哋聽佢嘅邀請但係咧，我哋好多時候係咪向亞當咁樣對佢冇咩興趣、冇留意、冇聆聽同埋冇意識到天主係一個咁樣嘅天，冇意識到佢即係咁樣嘅愛我哋，咁樣願意將佢自己分享俾我哋所以前後兩幅畫，一個係一個靜態嘅，好似有啲被動嘅天主而呢一幅畫咧，顯示一個好動態好主動嘅一個天主。喺度咧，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一個靈修嘅作家路環，可能你聽過佢啦，佢有寫一本書就《浪子回頭》，一個歸家嘅故事佢嘅反省，佢反省咩？佢反省《路加福音》嘅15章大家好熟悉好熟悉呢一篇福音15章係講咩咧？即係講3個比喻耶穌講第一個比喻咧，就係牧羊嘅比喻羊用100隻羊就一隻羊就走失咗咁樣，即係個羨慕咧就即係擺低個99隻羊去玩嗰一隻羊第二個係失錢嘅比喻咯即係10個銀錢，即係其中一個唔見咗咁樣係好辛苦咁樣好細心咁樣去揾到。第3個就係個浪子嘅比喻啦跟住路環嘅反省係好靚佢喺當中再反省嘅係一個主動嘅天主佢話咧好多時候咧，可能我哋關注嘅係即係我哋係喺呢3個故事當中睇到嘅係我係嗰個羊咯，我係個走失嘅羊啦，迷失嘅羊啦，我係嗰個失去嘅個銀幣啦，我係嗰個浪子啦，我係個大仔或者係嗰個細仔但係咧，路環邀請我哋去睇到天主嘅行動，天主嘅心情個羨慕嗰個婦人嗰個父親佢哋嘅心情佢話咧，我嘅大半生都係尋求天主努力咁樣尋求天主，認識天主，好努力咁樣即係奉行屬靈生活嘅指引祈禱啦工作啦，服侍其他人啦，讀經啦即係好似我哋啦，即係讀一個即係好嘅基督徒生活啦用自己嘅努力咁樣，佢都係咁嘅但係咧
佢喺呢三個故事當中，佢睇到咧，佢話佢就問自己問我自己，我是否體會得清楚？其實咧，係我尋找天主嘅時候，天主都喺呢個期間係尋找我啊，係認識我、愛我啊。個問題不是我如何尋找天主，而是我如何被天主尋見。問題不是我如何認識天主，而是我如何被天主認識。不是我如何愛天主，而是我如何被天主愛。因為佢睇到個三個比喻當中所表達嘅一個主動嘅天主耶穌講咗三個比喻每一個比喻嘅重點都陳明咗天主嘅主動。天主係嗰個尋找密室的牧人，天主係一個掌燈清掃全屋，走遍每一個角落，即等找到那一枚錢嘅婦人。天主係眺望等待子女嘅父親擁抱佢哋，哀求佢哋即係返去屋企。你有冇睇到嗰份主動路雲自己嘅話咧，如果係佢發覺咧係天主願意尋找我，一如我想尋找他我就唔俾大家讀啦即係希望有時間咧，你自己可以揾到呢一本書佢喺度想我哋去認識到唔止係我咁樣努力去找天主天主係我哋嘅生活嘅每一個時刻都係走向我哋所以佢自己都寫啦，喺上面寫：如果我不再認為天主隱藏自己，想盡辦法叫我找唔到佢，反倒認為他正在尋找想要隱藏啲我，咁我嘅屬靈嘅歷程會有不同嘅改變，好大嘅改變係我相信我哋每一位都想同天主有一份更深嘅關係。可能你好多時候都會問我，點樣可以同天主嘅關係更加近天主喺邊度我點樣可以更加清晰咁樣睇到天主可能我哋好多時候係諗到我應該點樣努力但係可能我哋忽略咗天主係好主動咁樣係走近我哋嘅所以如果我哋可以接受，我哋可以相信咁樣一個天主嘅形象，我哋就係更加理解即係咩叫萬事萬物當中發現天主仲有即係幾靚啦！今日係3月25號聖母領報嘅瞻禮聖母領報即係聖母對天主嘅邀請答覆咗天主嘅邀請，讓天主即係降生成為可能，即係天主降生咧，就係一個主動嘅天主嘅一個表達。冇人期待天主以咁樣嘅方式嚟拯救我哋嘅，冇人期待冇人發覺天主降生咗即係耶穌降生嘅時候，大部分人都唔知道嘅，即係有啲貧窮嘅人牧羊人遠方嘅人佢哋受到感動，但係佢哋都其實唔係完全認識降生呢個人係邊一個人即係一個主動嘅天主喺呢一個奧蹟當中即係令我哋睇到另一方面都幾靚即係每一年即係年年一定係咁啦，即係四旬期當中即係準備即係慶祝復活節嘅時候，耶穌嘅紀念耶穌嘅死亡復活嘅呢個奧蹟嘅時期，我哋去慶祝聖母領報嘅瞻禮其實即係聖言嘅降生同個逾越奧蹟係同一個奧蹟都係天主主動咁樣啟示自己，將自己俾其他人將自己俾呢個世界。降生嘅聖言
聖言共生呢個奧跡，好似喺咁樣即係靜靜地發生但係逾越奧跡咧係耶穌公開咁用，天主公開咁用，以公開嘅方式令世人睇到天主點樣願意將自己俾呢個世界，俾其他人所以講來講去，大家可以睇到就係我想強調嘅就係個主動嘅天主天主願意將佢作為最大嘅禮物俾我哋。天主喺日常生活當中俾我哋恩慈，俾我哋感動俾我哋邀請希望我哋聆聽到佢嘅聲音。即係耶穌話：我企喺門口敲門邊個聽見我嘅聲音啦？給我開門啦！我要進到他那裡，同他作席。他也要同我一齊作席。好多時候天主係敲我哋嘅門唔係我哋揾唔到天主，唔係天主消失，唔係天主隱藏，係我哋自己可能忽略咗，冇聽冇聆聽，冇留意冇意識到。所以如果我哋可以每天每日每時每刻有咁樣嘅一個覺察，咁樣嘅留心，我哋同天主嘅關係一定會發生好大嘅變化。你會覺得天主係好容易揾到，你會覺得天主同你並不遙遠。即係反之如果你覺得天主係一個好似係高高在上嘅天主，或者係天主淨係禮儀當中，天主淨係你祈禱嘅時候先至有天主或者係你好深嘅祈禱嘅時候先至有天主我話天主同我哋日常生活當中好似冇咩關係。如果你咁用嘅話咧，你錯過好多天主嘅啟示天主同你嘅嘅關係上面嘅表達。如果我哋一路都咁樣錯過咧，你失去咗好多同天主加深關係嘅機會啦所以我講咗咁多咧，就係想即係令大家知道點解我哋要喺萬事萬物當中發現天主，同埋點解我哋可以喺萬事萬物當中發現天主，因為呢個都係天主嘅啟示所以如果我哋係即係願意渴望更加認識天主更加朝至天主按天主嘅旨意生活，就唔可以即係忽略，唔可以忽視佢係我哋日常生活當中嘅行動、推動、恩賜、啟示同埋邀請。呢個就係儀式省察嘅重要性因為天主真係喺我哋日常生活當中不斷咁用嘅同埋我哋每一個人都係日常生活當中生活嘅，同埋大部分嘅時間係生活當中嘅特別係為你哋咯大部分時間係工作嘅，係同人來往嘅，係世俗嘅嘢但係其實天主已經聖化咗我哋嘅日常生活，同埋天主喺當中臨在。如果我哋真係想更加同天主有一份新嘅關係更加清晰咁樣聆聽天主，就唔可以即係忽略天主喺日常生活當中呢啲臨在、行動、推動、恩賜、啟示同邀請咁儀式省察其實就係一個咁樣嘅一個祈禱咯，係日常生活當中發現天主臨在嘅祈禱儀式省察有幾個重點啦第一個就係留意所以點解叫儀式省察即係天主喺當中臨在，但係如果我哋冇意識到咧，我哋係睇唔到嘅，我哋係感受唔到嘅呢個係留意。第二個咧係分辨分辨即係聆聽去睇清楚天主究竟係點樣邀請我咧？天主究竟對我有咩啟示咧？對我有咩説話咧？天主對我有咩期望分辨嘅另一個層面咧，就係
可能有時天主係咁樣邀請咗我哋，但係我哋冇回應佢，我哋冇接受佢啊。同埋有時可能我哋內在嘅我哋覺得係嚟自天主嘅推動啦，但係可能唔係嚟自天主啊。所以分辨係好緊要啦啊！你呢幾個字留意、分辨、聆聽、發現，呢個係意識省察嘅精神啊。咁我想頭先一個 slide 咧，就係唔好意思就係飛咗。即係意識省察咧，同良心省察係兩樣嘢嚟㗎。即係唔同嘅概念啊。良心省察咧就係大家普遍都做嘅一個省察。良心省察就係即係反思，即係我嘅道德生活啦、倫理生活啦，有冇守天主嘅誡命啊？就係好多時候係為咗準備修和成事咁樣嘅。即係重點係睇良心省察嘅重點係睇做得啱唔啱啊？有冇即係遵守天主嘅誡命啊？呢啲係良心省察嘅重點啊！我哋每一次參加彌撒嘅時候係開始嘅時候都要講承認我在思言行為上的過失嗰啲過失行為上邊做嘅唔啱嘅地方，呢個係良心省察嘅重點。但係意識省察咧嘅重點唔係睇嗰啲做錯嘅嘢啦，唔係嗰啲，即係意識省察係睇到天主嘅臨在天主今日點樣同我啟示佢自己啊？天主今日對我有咩邀請啊？內在有咩感動啊？所以即係呢兩個係唔同嘅層面雖然話都有省察呢個字好跟住咧我就同大家即係介紹意識省察呢個祈禱啦咁傳統嘅意識省察咧係有5個步驟嘅呢5個步驟咧可以簡單咁樣即係寫低。第一個係即係懇求天主嘅光照第二個係向天主獻上感恩，第三個咧係睇返回顧當日嘅生活，第四個咧係祈求寬恕，第5個係展望即係明天啦，即係展望即係跟住落嚟嘅生活即係通常咧意識省察咧，每一個意識省察嘅祈禱係即係10到15分鐘咁樣，每一日咧可以1次或者2次即係耶穌會士嘅傳統咧係佢每一日做2次，一次咧就係晏晝嘅時候晏晝之前一次係夜晚瞓覺以前嘅意識省察嘅祈禱即係意識省察咧，就如我頭先解釋過嘅係一個即係喺通過咁樣一個即係15分鐘嘅一個祈禱咧，係希望即係令我哋睇返我哋今日嘅生活啦可以見到，可以意識到發現天主嘅臨在跟住咧我就同大家就係介紹每一個步驟啦每一個步驟點樣做，背後個精神首先咧，意識省察嘅第一個步驟咧，就係祈求光照祈求天主嘅光照即係有啲地方咧介紹意識省察嘅時候咧光照係第一步，有啲地方寫咧光照係第2步第一步係感恩不過唔緊要總之個精神係一樣嘅點解要祈求光照咧？因為意識省察係祈禱祈禱唔係靠我哋自己，祈禱係靠住天主嘅聖神，同埋意識省察係省察咩？省察天主嘅臨在咁天主嘅臨在唔係靠我哋自己嘅眼光去發現嘅，我哋唔係用自己嘅眼光去判斷，用自己嘅眼光會理解天主嘅臨在，除非天主聖神向我哋啟示佢自己，我哋睇唔到天主嘅臨在，或者除非天主聖神向我哋啟示佢自己
我哋唔會真正咁樣認識到天主嘅旨意、天主嘅道路。所以第一步咧，就係祈求天主嘅光照。大家可能即係記得福音當中耶穌有一次即係治好一個盲人耶穌同佢講一句話，講咩咧？講阿法達，阿法達就係開了吧。即係除非即係天主聖神開啟我哋嘅眼，我哋係冇辦法真係發現天主嘅。所以第一個步驟咧，就係慢慢靜落嚟啦，即係用差唔多1分鐘嘅時間咁樣喺祈求恩典。呢個係一個求恩嘅時刻喺祈求恩典，祈求天主咧幫助我哋，用天主嘅眼光嚟睇我自己，我今天嘅生活係我哋發生嘅所有嘅一切你可以用呢一句説話去祈禱啦。主耶穌，求你讓我越嚟越能以你聖神嘅眼光嚟看我自己，認識自己，了解自己。點解我哋即係不斷咁樣強調係天主嘅眼光看待事物咧？就如我頭先解釋過嘅省察係天主恩寵嘅工作，祈禱係天主帶領嘅工作。除非天主向我哋顯示佢自己我哋並不能看見咁另一個咧係，如果我哋因為我哋係當局者我哋自己係當中我哋唔係好有時候好難客觀咁樣去睇自己嘅我哋需要即係天主嘅眼光，謙卑咁樣去睇返自己嘅生活。天主嘅眼光同我哋人嘅有限嘅眼光係唔同嘅我哋都聽過呢一句聖言：人看外表，天主看人心。即係有時你可能即係譬如話，有時你可能覺得你今日做得好差，但係當你喺祈禱當中，即係嘗試用天主嘅眼光睇你自己，睇你嘅工作嘅時候，你可能會睇到天主天主知道你好辛苦天主欣賞你嘅努力，天主睇嘅唔係你嘅結果，天主睇嘅係你嘅心願。都可能有時你同某一個人嘅關係唔係好好，可能你見到佢嘅時候，你覺得你好討厭佢。但係當你嘗試以天主嘅眼光睇佢嘅時候，你可能會感受到天主愛佢，因為喺天主嘅眼光天主嘅眼當中，每一個人都值得被愛。可能你以為所有都係佢錯，都係嗰個人嘅錯但係當你以天主嘅眼光去睇返呢一件事，睇返你自己，睇佢嘅時候，你可能都可以謙卑咁樣承認其實咧，我有啲地方做嘅都係唔啱嘅，我唔應該咁樣同佢講嘢，我唔應該咁樣同佢處理呢一件事。呢啲就係天主嘅眼光同我哋自己嘅眼光唔同嘅地方。我自己記得咧，我之前喺菲律賓讀自學嘅時候，嗰段時間咧，我覺得好辛苦，因為咧嘅自學即係唔容易讀咯，好悶啦，同埋用英文讀自學我覺得嗰時咧就有好多功課所以每一日都覺得好即係內心咧就覺得唔係好開心同埋好大壓力啦。我記得有一日咧，我起身我一起身我就係諗係今日要即係仲有啲咩功課要做要去上堂所以祈禱嘅時候咧就諗住即係做功課咁我食飯嘅時候咧就諗住快啲食飯，咁我準備上堂。咁我上堂嘅時候就即係覺得即係聽得好辛苦又即係老師又俾咗好多功課同埋另一方面都係又諗起我係修士我今早祈禱嘅時候我分心咗即係表現得唔係好好啦，即係冇活出嗰個
好好嘅靈修生活啦。總之即係嗰日咧，即係成日都覺得即係內在係諗好多嘢對自己嘅表現咧好唔開心同埋嗰日夜晚咧，我仲有啲其他嘅軟務啦、試圖工作啦，喺網上邊啦，同其他人即係講書啊。但係講嘅時候咧，我都即係好難專注因為覺得自己嗰日嘅表現即係好差但係咧我記得嗰日即係突然之間咧，我收到咯另外一個修士佢send俾我嘅 message 佢講咩咧？佢講Martin 我頭先咧我經過圖書館我睇到你喺嗰度仲做緊嘢，就好夜啦，你仲做緊嘢咁我咧，佢話我想寫俾你呢個 message 咧，即係想表達我對你嘅欣賞啦，因為我睇到你今朝好早起身，咁你可以祈禱咁我知道你今日成日都上堂嘅即係好多功課，我睇到你做功課，同埋你夜晚咧都喺網上邊同其他嘅人做分享我覺得你係好努力你做得好好咁樣。我聽到嘅時候咧，我係有啲驚訝嘅因為咧佢睇到嘅係同我感受到嘅係完全唔同嘅佢睇到我祈禱，但係咧佢唔知道我祈禱嘅時候，我心中諗啲乜嘢我諗係我要做功課咁樣佢睇到我係嗰度即係做嘢啦，同其他嘅人分享，網上面分享啦，但係佢唔知道我自己內在對自己好失望嘅。但係咧，當我睇到佢嘅 message 嘅時候咧，我突然之間好似即係開始明白一啲其實開始明白即係咩叫以天主嘅眼光看待事物即係我諗天主可能都係咁樣去睇我嘅天主睇嘅唔係我即係做得好唔好咯天主嗰位天主唔係最重要嘅，天主睇到我係努力咁樣係活出一個修士嘅生活，係活出一個修士佢嘅使命所以嗰日我係省察嘅時候，我就諗起嗰個修士弟兄佢咁樣鼓勵我佢係教緊我點樣用天主嘅眼光係看我自己看我自己做嘅嘢咁我哋可唔可以都係咁樣可以用天主嘅眼光睇我哋自己，同埋睇其他人睇我哋自己做嘅事情不過都要講啦，我哋話以天主嘅眼光看待事物，係祈求天主嘅光照呢個係我哋嘅祈求，唔代表我哋真係可以做到，同埋都唔代表話我哋有呢個祈禱，咁我哋一定就可以以天主嘅眼光去欣賞啦，去即係接納其他人啦，去承認我哋今日生活嘅呢個事實係唔容易嘅就係因為唔容易，我哋需要求恩所以祈求光照係第一步同埋係非常重要嘅一步即係跟住咧，我係幫大家解釋點解嗰個祈求光照係非常之重要跟住咧，第二個步驟咧就係感恩向天主獻上感恩即係感恩咧大家可能都唔陌生咯喺其他地方啦，或啲心理學啦或啲心理嘅輔導啦，好多時候都會強調有感恩啦但係咧，我哋嘅感恩唔止係一個心理上邊嘅一個行動我哋感恩係因為我哋認識到我哋所有嘅一切所有同埋我哋嘅所事即係存在咯，我哋嘅存在都係嚟自天主。我哋感恩唔止係為咗一件事感恩，唔止係為咗一個事物感恩，我哋感恩嘅係嗰個 giver， 係嗰個賞賜呢啲禮物嘅天主所以喺萬事萬物當中發現天主，通常或者係好多時候，我哋係可以喺啲禮物當中，喺天主俾嘅禮物當中睇到天主。所以
Ina 就都邀請我哋喺開始嘅時候，首先啊喺嗰啲天主嘅恩賜當中睇到天主，因為呢個應該係最容易嘅。不論係大事啦、小事啦、天氣啦、同朋友嘅關係啦、你今日嘅特別嘅心情啦、祈禱當中嘅感動啦、參與彌撒嘅時候，你聽到嘅道理啦、天主嘅啟示啦，等等等等，呢啲都可以係天主嘅禮物、天主嘅恩賜。我哋要感謝天主。呢個感謝唔止係表面上係天主話我感謝你呢個感謝係真係發自內心嘅，因為我意識到呢個係天主嘅禮物。所以嗰個感恩嘅背後係睇到個恩賜嘅天主、賜恩嘅天主呢個係一個天主嘅形象嘅。所以天主唔止係一個好似法官咁樣、判官咁樣嘅天主，天主係不斷咁樣俾我哋恩賜嘅天主。所以如果我哋可以喺即係晚上即係瞓覺之前，可以問下自己：今日天主俾咗我啲咩恩賜啊？今日天主俾咗啲咩禮物我啊？今日我喺邊度經驗到或者睇到一個賜恩嘅天主，一個恩賜嘅天主啊？第二點咧就係頭先我強調嘅啦即係以天主嘅眼嚟睇，不是以我自己嘅喜好咁樣判斷呢個係祈求光照嘅重要性。即係我哋祈求天主嘅光照，係希望天主聖神可以幫我哋用天主嘅眼嚟睇今日我應該為咩獻上感恩，不是以我自己嘅喜好來判斷。係咩意思咧？唔係話我自己覺得應該為咩感恩，即係我覺得咩感恩咯，呢啲唔值得感恩。呢個係我自己嘅喜好。但係當我哋可以放低自己嘅喜好，放低自己嘅判斷，係以天主嘅眼嚟睇舉一個簡單嘅例子啦即係你即係今日嘅天氣都好啦或者係自然嘅風光啦。如果你好似習以為常你覺得冇咩特別嘅，唔值得感恩嘅。但係如果你真係可以以天主嘅眼嚟睇，呢係天主嘅創造，呢啲係我唔應該就 take for granted。即使我冇而家冇呢個好感動嘅咁樣嘅心情，但係咧，我都可以即係睇到嗰個係天主嘅恩賜，都係值得感恩嘅。即係講到呢度咧，我就諗起啦，我嘅神師咧成日都同我哋講嘅，佢講嘅係講咩？佢話感恩係需要練習嘅即係 exercise your sense of gratitude。感恩係需要操練嘅，需要練習嘅。我哋好多時候係習慣咗好多事情我哋冇呢個感恩嘅心情其實你出門口咁我有巴士，咁巴士係方便咁樣帶你去到你做嘢嘅地方、讀書嘅地方如果你真係可以即係欣賞呢個，意識到呢個係天主嘅恩賜、天主嘅禮物呢慢慢你就係學識感恩即係朋友嘅關心啦即係我唔應該 take for granted 啦佢主動咁樣關心我可唔可以睇到呢個係天主嘅恩賜嚟㗎感恩祭係天主主動咁樣喺感恩祭當中即係嚟到我哋嘅生命當中將佢嘅聖言、佢嘅信息同埋佢嘅身體，耶穌基督嘅身體分享俾我哋。我真係有冇感恩咧？如果我真係覺得習慣咗冇咩特別你就留意唔到啦你就錯過咗一個天主向你啟示佢嘅機會，啟示你嘅機會。我記得我喺菲律賓讀書嘅時候咧我哋朝早啦即係個人祈禱之後咧，就係食早餐
但係每一日嘅早餐咧都係一樣嘅，即係我哋有工人喺度啦，即係幫我哋整嘅早餐啦。每一日都係一樣嘅，都係麵包啦、粥啦，都係嗰啲嘢。即係有時嘅即係習慣咗咧，就覺得冇咩味道啊，有時有啲抱怨啊。我有一日喺食飯嘅時候，就覺得同埋每一日都係呢啲冇咩新意嚇，唔好食。但係咧之後我去祈禱嘅時候，我就睇翻呢個經驗啦，即係做過一個少少嘅意識省察，我就諗起啦呢一句話啦，唔係我自己嘅喜好嚟判斷而係以天主嘅眼來睇咁我就意識到咧其實個飯唔係我煮嘅喎，係啲工人幫我煮嘅喎佢哋起身仲早過我，咁我即係朝早起身即係有時間去靜落來去聖堂祈禱即係其實係一個好值得感恩嘅事嚟㗎，因為即係大家都係實世俗當中做嘢嘅人，即係每一日即係好忙好趕住咁樣去返工。有幾多人真係有一個時間靜落來可以喺度即係同天主祈禱有幾多人每一日可以有1個鐘咁樣同天主祈禱即使你想都唔一定有呢個時間嘅。但係我咧，我作為修道人，我有呢個 privilege 嘅即係我唔使好似大家咁樣喺世俗當中做嘢，我有時間去祈禱去反省，呢個係恩賜嚟㗎。咁我去安靜咁樣去祈禱之後咧，我去到餐廳，即係麵包嗰啲粥已經擺喺度啦。我冇努力，我冇煮嘢，咁我就可以有飯食，係值得感恩嘅。但係咧，如果我淨係以我中唔中意個味道有冇新意呢啲方面係判斷咧，我就唔識得感恩啦。所以當我諗起呢啲嘅時候，即係我意識到我應該感恩啦。所以你睇到以天主嘅眼光嚟睇咧，係好緊要嘅。即係最後一個咧，我想同大家講嘅就係。即係有時候我哋嘅喺一個即係危境當中啦，或者失落當中啦，或者係掙扎當中啦，我覺得嗰日即係好衰冇咩感恩嘅嘢，冇咩感恩嘅事情其實即係越是喺嗰個情況當中個感恩就越緊要，因為我哋喺即係嗰日覺得睇唔到天主嘅時候，更加需要喺天主嘅禮物、天主嘅恩賜當中睇到天主。所以如果有一日你心情非常之唔好咁你係意識省察嘅時候，就係更加需要去睇下，咁天主今日即係繼續俾我啲咩禮物天主今日俾啲咩恩賜我因為你需要睇到天主。當你可以喺一個失落當中都可以睇到天主嘅時候，你心中就有咗力量，你有咗鼓勵。同埋有時同埋好多時候我自己嘅經驗就係反而係有時你覺得好衰覺得心情好差嘅時候當你即係省察當中睇到天主繼續咁樣俾好多嘅恩賜你，係令到你覺得驚訝即係覺得唔堪當我自己好多時候有咁樣嘅經驗，即係我自己係修士啦，我自己有時做使徒服務啦。你做使徒服務嘅時候，唔一定係時時都係非常好嘅狀態，有時候有啲挑戰啦，或者面對嘅其他嘅事情啦，但係你都需要即係服務其他人咯，繼續做使徒工作啦。即係有時我服務其他人就唔係一個好好嘅狀態但係咧，即係有時我都冇覺得即係同人講嘅時候即係有咩好大嘅感動。但係完咗之後咧，有啲青年佢修士多謝你咁樣多謝你你今日真係好，你幫到我，我喺你身上睇到天主。即係我自己都聽到都覺得有啲即係羞愧啦。但係咧，我真係睇到一個恩賜嘅天主，
即係我咁樣一個即係不配嘅人啦，一個唔係好好用嘅工具啦，但係天主仲使用我，天主仲俾好多嘅恩賜我，仲祝福我。即係好多時候係呢個時候你覺得天主唔可能臨在嘅時候，你睇到天主臨在，嗰個俾你即係好大嘅感動。所以感恩係好緊要，同埋個 exercise gratitude 要操練感恩。所以你唔覺得感恩唔緊要，你嘅心情唔喺一個感恩嘅狀態當中唔緊要，你願意向天主獻上感恩，呢個先至緊要。你越即係咁樣選擇去感恩，你越覺得慢慢你就覺得你可以為好多以前你唔覺得值得感恩嘅事感恩。咁跟住就去到第三個部分啦，即係睇返自己嘅生活啦，或者係一個分辨嘅時刻。其實呢個咧係意思省察嘅一個重點嚟㗎，係即係省察嘅，即係我哋頭先講過啦，即係省察係萬事萬物當中係發現天主嚇，感恩咧係發現天主嘅恩賜，或者係通過天主嘅禮物睇到一個恩賜嘅天主。但係另一個部分咧係天主嘅推動，天主嘅邀請，天主嘅訊息，同埋咧我哋好多時候係唔一定順從天主嘅推動嘅，我哋好多時候唔一定聆聽咗，唔一定係回應咗天主嘅邀請嘅。所以呢個回顧嘅時候就係睇我哋今日嘅行動啦，我哋同人嘅來往啦，我今日遇到嘅事情啦，我點樣處理啊？我哋嘅主要嘅感受喺呢啲事情當中，天主喺邊度咧？咁其實咧，如果講詳細啲啦，第三個步驟咧，其實係一個分辨神來嘅一個時刻。即係簡單講，分辨神來係咩咧？分辨神來就係依納爵靈修當中佢將有啲推動咧。即係讓我哋靠近天主嘅推動咧，佢視為係來自天主或嚟自聖神嘅。與之相反嘅咧，即係唔係嚟自天主啦，佢要嘅名係惡神惡係即係惡人個惡你可以理解為魔鬼啦，但係即係唔止係魔鬼啦，即係總之係相反天主嘅推動。我知道有啲抽象不過唔緊要，大家唔使喺呢個階段了解咁多嘢不過個重點就係即係睇返我哋今日嘅生活即係睇下天主對我有咩感動咧你可以睇呢啲方面啦，上邊有寫下我今日身上發生啲咩事啦好似睇戲咁樣，係即係睇返今日發生嘅事啦即係可能你一日好多事情所以你唔使即係喺一個祈禱當中睇返所有嘅細節，可能嘅主要嘅事情啦，特別係留意到咩事情同某一個人嘅關係咩思想不斷咁樣係影響你同埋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標記啦，係感受啦有咩正面嘅情緒你今日係咪好開心好喜樂充滿希望點解發生咩事背後有冇天主推動譬如話你今日係即係望彌撒嘅時候即係覺得聽到神父講嗰一句即係講道嘅時候有其中一句説話即係觸動到你咁嗰句説話咧就成日不斷咁樣係留喺你嘅生命當中，不斷咁樣係留喺你腦海當中嗰個可能係天主邀請係咪？你可以即係天主究竟點解咧？點解咁樣我幾感動咧？咁樣點解幾深刻咧？即係天主想話俾我聽啲咩咧？另一方面可能有啲負面嘅情緒，今日好焦慮好失望或者係好受傷唔知停留係喺度唔知停留喺度要問喺呢個經驗當中，即係背後發生咩事我係為咗咩焦慮我係為咗咩受傷即係喺天主嘅
光照當中，我可以睇到啲乜嘢嘢啊？呢個唔係心理嘅分析啊，我哋係一個祈禱。記得唔好將呢啲嘢視作係一個心理嘅分析嚇，用啲心理嘅即係理論啦去解釋即係同心理即係分析係唔同嘅。因為呢個係一個祈禱係天主光照下一個嘅祈禱。我哋需要我哋自己方面咧，需要誠實咁樣去面對，真誠咁樣面對所以點解祈求光照咁重要咧？因為即係除非喺聖神嘅光照之下咧，我哋係冇辦法咁我謙卑咁樣承認自己嘅情緒、自己嘅真實嘅思想。即係上一版咧有寫啦，呢個部分咧最重要嘅係分辨神來即係分辨神來咧，就 Miki 有學過嘅即係如果有時間咧，即係你可以問下佢即係要佢分享下佢哋一啲學到嘅經驗啦不過即使大家冇學過呢啲規則啦，或者係啲細節啦，佢分辨有一個總嘅原則，有個基礎嘅原則嘅 general principle 就係個背後個內在嘅推動我哋講緊都係內在嘅意識，係講緊內在嘅，唔係啲外在嘅唔係啲理性，係我內在嘅感覺、內在嘅思想即係分辨嘅原則咧，就係內在嗰啲每一個推動咧，係令到我更加接近天主咧，定係遠離天主帶俾我哋係生命和自由咧，定係死亡同束縛即係咩意思咧？就係背後嗰個思想嗰個推動係咪令到我即係更加咁樣同天主嘅關係近咗咧，更加超至天主定係令到我同天主即係令到我更加即係唔超至天主嘅所謂嘅善神善良嘅善所謂嘅善神咧，就係令到我更加接近天主呢啲推動所謂嘅惡神就係令到我遠離天主嗰啲推動可以舉兩個例子啦即係第一個就係譬如話今日係週末咁我咧週末咧我係好想放鬆下嘅我想去睇戲啦，或者係旅行啦但係咧今個週末有啲唔同我本來係想出去旅行嘅，但係咧我收到朋友即係一條消息，即係佢係好需要我幫手嘅佢同你發生啲事情啦，佢需要我幫手咁我係可以幫到嘅其實我係可以幫到嘅。咁我心中就開始諗啦，我要唔要幫佢啦？我咪要犧牲自己嘅時間自己放鬆嘅時間要幫佢啦。你可能內在有一個推動話，哎呀算啦就要佢自己搞定啦。我即係好想休息嘅，好想去放鬆下嘅。但係另一個推動話唔係作為一個基督徒我應該更加咁樣耶穌叫我哋要彼此相愛我睇到佢有需要，我自己嘅即係我自己嘅娛樂放鬆應該係第二位嘅，應該我睇到我朋友嘅需要，我需要幫佢嘅。即係你睇邊一個推動係更加令到你接近天主邊一個推動令到你更加有基督徒嘅生命係好明顯啦，係嗰個即係幫朋友個決定去令到你更加有基督徒生命即係可能呢件事已經發生咗啦即係可能已經過咗啦。你睇翻呢個週末，你諗起呢樣嘢，咁你睇到當時我選擇即係我選擇即係犧牲我自己嘅時間去幫我朋友，呢個推動係嚟自天主嘅，係感謝天主喺嗰個推動當中係帶領我呢個又係一個例子啦第二個例子咧就係我自己個人嘅例子即係我都講下我喺菲律賓嘅時候嘅例子啦我記得有一次咧，我同
即係菲律賓嘅一個修士啊，我哋一齊做院務啊，我哋朝早啊食完早餐啦就做院務啊，做院務即係清潔啦即係打掃啦。有一次清潔嘅時候咧，我同嗰個修士咧，我哋一齊即係要搬一張好大嘅台搬張台咁我哋搬嘅時候咧，我覺得即係佢即係企個位置啦係唔啱嘅，我要佢我就指揮啦，好似指揮佢即係企喺另一邊咁樣。我同佢講我同 Peter 就佢名 Peter 啦 ，Peter come here come here，don't stay there come here 咁就係咁咯咁我哋又一齊就係搬嗰張台即係我冇意識到咧，我即係就係一個好簡單咁樣嘅事咧即係佢嘅反應係即係令到我驚訝嘅佢有咩反應咧？其實當時佢冇講嘢嘅，但係做完之後咧，我翻去我房間，但係我去我房間嘅時候，我突然之間睇到啦，我房間咧嘅門口就黐住一張即係 note 黐住一張紙一張好細嘅紙咁我就即係攞嗰張紙我睇咯，跟住嗰張紙咧上邊即係有啲即係信息啦，係 Peter 寫嘅。Peter 點寫咧？係用英文寫噶嘛 ？Peter 寫啦，佢話 Martin next time when you need others help you have to say please 佢講 you have to say please you didn't say please earlier it's very rude don't just say come out don't just say come here add a please 即係呢個係佢講嘅，佢好嬲佢話 it's very rude 咁樣。所以我初即係睇到呢啲信息嘅時候，即係我有啲即係不知所措，即係我冇諗到呢個係一個問題，即係我冇諗到佢係好在意啦，所以即係我第一反應係有啲驚訝啦，但係跟住咧，我嘅反應即係我好憤怒，即係我好憤怒，即係我憤怒嘅原因係咩咧？我憤怒係即係一個即係好少件事啦。第二個就係即係我係一個外國人嘛，因為外國人個英文本來就唔係我母語，即係我冇嗰個意識，佢應該知道嘅，即係我諗法你應該知道嘅點，即係使唔使為咗啲咁即係咁細件事，即係咁樣表達即係大家都係男人係咪？大家都係即係捨棄咗即係家庭，捨棄咗即係一切咁樣去嚟收到，咁我值唔值得為呢啲嘢即係鬧交咧？所以咧，我越諗咧，我就越憤怒。所以咧，我就真係有啲內在有啲衝動有個衝動即係我都想寫翻張紙，即係寫翻啲即係比較激烈嘅即係言語即係都係黐埋佢嘅房間門口咁樣。但係我準備咁樣做嘅時候咧，即係我就做咗一個少少嘅一個意識上面嘅分辨我就問我自己，我而家咁樣嘅諗法係咪嚟自天主定係嚟自我自己？即係當我可以即係慢慢即係俾自己1分鐘嘅時間靜落嚟嘅時候，其實我睇到嗰個唔係嚟自天主嘅。即係如果我咁樣做，即係我都好即係憤怒咁樣寫一張紙寫一張 note 俾佢嗰個推動好似唔係嚟自天主因為呢個當中冇愛冇包容即係佢表達嘅時候，我讀佢寫嗰啲信息，即係佢好似好傷心好似係好嬲咯。因為我諗起可能即係應該唔係第一次即係佢聽到我咁樣講啦，可能係咪？佢即係冇辦法忍受我啦，應該唔係一次同埋佢真係覺得即係我冇尊重到佢佢嘅感受係真實嘅即係我嘅理由就係我係外國人啦即係我哋都係男人啦，我哋即係唔使為咗呢啲嘢，但係呢啲都係我嘅諗法，但係佢嘅感受就係佢好受傷啦，同埋我真係冇講過 please 啦。即係最緊要嘅係，我覺得如果我咁用好似
以眼還眼咁樣，即係當中冇愛啊！即使係佢錯啊，即使係佢有啲過分，我都唔應該好似佢一樣啊咁樣去回應啦。所以喺當時我真係我做咗一個少少嘅即係省察啦，少少嘅分辨，即係我意識到嗰個推動係如果我咁樣做係令到我遠離天主嘅，所以我選擇唔咁樣做其實喺呢個步驟當中回顧自己生活係分辨有分辨嘅時刻，其實即係就係要我哋喺留意我哋生活當中今日發生嘅事當中，喺呢啲係我哋嘅行動係我哋言語背後嗰啲推動係咪令到我哋更加接近天主嘅推動其實呢個部分咧係講起嚟容易，係即係操練起嚟其實係唔容易嘅因為我哋需要咁樣，需要認識自己，需要對自己有啲認識。我哋知道我自己即係習慣嘅行為模式係咩知道我哋人性嘅限度係咩，我哋先至可以睇到可能呢個係我習慣嘅模式，呢個係我唔自由嘅地方，呢個係我容易犯嘅錯。譬如話我好容易即係憤怒即係我好容易焦慮，即係我好容易要求人哋如果我知道呢啲，咁我反省嘅時候，我就會知道嗰啲係我嘅限制，係我需要改變嘅地方，而係唔係嚟自天主嘅推動呢個需要對自己有多一份嘅認識，都需要謙卑咁樣因為如果冇呢個對自己嘅認識，冇呢份謙卑，我哋都會覺得即係都係佢嘅錯咯，都係其他人錯啦，我冇錯嘅另一方面咧，我哋都需要對天主有更加嘅多啲認識所以省察咧，唔止係話即係每一日15分鐘咁就夠啦。嗰15分鐘係發現天主嘅臨在，但係如果我哋同天主冇一份深嘅關係，我哋平時冇一個即係虔誠嘅信仰嘅生活唔了解天主嘅工作，唔了解天主嘅方式我哋就冇辦法其實即係睇到天主，或者係冇辦法知道天主嘅旨意係咩，天主嘅邀請係咩即係譬如話頭先我舉個例子我自己嘅例子啦。如果我唔認識天主，我唔知道天主其實係希望我同其他人彼此相愛嘅或者我唔接受呢樣嘢咁我做選擇嘅時候，我就唔會選擇即係嗰個推動咯，我就唔會選擇即係選擇即係唔報復嗰個人啦所以同認識天主係好有關係嘅最後一個建議咧，就係有時我哋自己係睇唔清楚嘅，我哋需要同人分享同信任嘅人分享，同信任嘅人分享自己內心嘅動態，同埋堅持啦嗰個係唔容易嘅即係唔係話一次你就好清楚咁樣背後天主嘅推動啦，天主嘅旨意啦我嘅行為啱唔啱係咪符合天主旨意等等，即係好似做一次兩次我哋係睇唔到嘅，但係就係因為我哋係當局者我哋對自己嘅認識同天主嘅認識都唔夠，所以要堅持操練。所以我係鼓勵大家啦，慢慢去認識咁樣呢個祈禱多啲堅持操練到同頭先嘅感恩係一樣嘅。你越操練咧，你就係越有感恩之心。你越操練咧，你越意識到原來天主係咁多嘅時候感動我、啟示我、邀請我。你越操練啦，你越即係意識到你越敏感咁樣，你越敏感去回應天主同埋拒絕惡神。咁第四個步驟咧就係祈求寬恕治癒咁呢個步驟其實係好容易了解啦即係喺
第三個步驟當中，你可能可以睇到自己有啲軟弱啦，就好似頭先我嗰啲例子啦，係咪？可能自己自私嘅方面啦，自己有時睇到嗰個其實係天主當時係感動我，天主希望我咁樣做，但係我冇做到啊，等等呢啲方面，我哋需要天主係寬恕咁都要強調啦，個天主愛嘅眼光嘅重要性。其實我哋都知道天主寬恕我哋，我哋知道天主願意治癒我哋嘅，但係好多時候我哋內在冇平安，因為我哋其實唔接受天主真係可以咁樣無條件咁樣寬恕治癒我哋所以以天主嘅眼光即知道我哋係天主眼中係被愛嘅。有時你覺得自己好差，自己做得好衰嘅嘢。你覺得自己真係唔可救藥但係嗰個都係自己嘅眼光。我哋喺天主嘅眼光當中去睇自己，天主永遠係俾我哋新嘅機會所以無論你今日過得幾衰今日你幾唔滿意自己，當你喺省察當中向天主祈求寬恕嘅時候，都希望你真係可以以天主嘅眼光嚟接納你自己。最後咧就係一個行動嘅層面啦，即係省察唔止係去睇翻知道睇到天主嘅臨在、天主嘅感動、天主嘅邀請求天主嘅寬恕，唔停落喺度嘅，要行動我哋聽日下一或者係下半日可能發生啲咩事我知道我自己嘅 pattern 知道我自己嘅有限，我自己可能犯嘅錯誤知道我睇到我自己之前冇處理好嘅方面，咁我而家請求天主俾我恩寵，呢個都係好實際嘅方面，所以5個方面咁最後咧，你用你自己喜歡嘅方式咁完咗呢個祈禱所以係咁多啦。如果介紹呢個祈禱嘅話即係5個步驟就介紹晒啦即係我知道咧，可能即係有啲步驟有啲抽象啦，同埋因為我語言嘅關係真係可能為你有啲困難，不過唔緊要就係有好多嘅資料啦可以即係幫大家更多係認識。就係我希望通過我簡單嘅介紹你自己即係對天主嘅臨在有一個即係接受，同埋即係基本上了解呢啲步驟，自己可以後來操練啦即係都有啲簡單嘅總結5個步驟啦，唔同嘅版本有光照、感謝、回顧、面對、行動啲其他嘅版本啦呢啲係台灣用嘅儀式省察一個簡化版同埋我自己都有啲好推介嘅一啲儀式省察嘅形式儀式省察嘅書第一個咧就係即係唔同嘅操練唔同嘅儀式省察儀式省察咧，即係有我頭先介紹嘅傳統嘅5個步驟嘅仲有喺即係專題省察，即係省察你生活中特別嘅某一個方面即係你唔使即係用晒5個步驟，即係可能係某一個方面特別嘅省察都可能。第二本書係好簡單一本書，與麵包同眠，都係介紹省察祈禱嘅，即係應該係其他地方可以揾到嘅。第3本書係英文嘅書都係介紹儀式省察祈禱嘅，我係好強力推介即係嗰作者咧唔係一個耶穌會士，不過佢係依納爵靈修嘅專家佢介紹個祈禱咧，佢係好詳細咁樣介紹，同埋一個步驟，同埋當中咧有好多嘅例子係幫助你認識個祈禱我覺得係幾好嘅即係好推介大家啦。我覺得係亞馬遜應該可以買到嘅同埋公進社應該都有嘅咁呢個係我嘅即係 email 啦即係如果大家有啲問題
你可以通過 email，如果你願意嘅話，你可以寫 email 啦，或者你有啲需要澄清嘅可以問我，係好樂意同大家分享嘅。咁係咁多啦，就係多謝大家。